大家好，今次我要揾仔揾女啊，揾邊個仔揾邊個女啊？就係我哋啲網友啊。以下呢，就係我覆咗嘅網友呢，而網友呢係冇回應到嘅。咁我唔知你到底係咪嚟㗎？大佬阿姐，唔該覆下。鳳來北北2828一位 ，Ruby Ho 兩位，黃生淨係出鏡都得㗎，係咪嚟啊 ？Teresa Wong 兩位 ，Ann Low 兩位 ，Alan 中係咪玩我㗎？嚟唔嚟啊？碧君同埋 Winnie 兩位 ，Tony 亮一位 ，Mark Chan 你舉手係咪代表一位啊？麻煩你哋回覆翻我啊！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呢，就係我 WhatsApp 群組嚟嘅。咁或者你喺說明欄呢，影片嘅說明欄呢係有條 link 呢，你一撳入去呢，就自動入咗呢一個群組噶啦。請你哋多多合作啊！唔該晒，期待你哋嘅回覆。呢條影片亦都講咗係時間、地點嘅收費各樣嘅詳細資料呢，都喺條片度啦。請大家慢慢睇下。今日要求救，大佬點搞網聚？點樣安排啊？點樣安排？我哋咪話去聚會唱 K 嘅，咁呢個歌王嚟嘅，佢第一個報名。冇。唱 K 就一定要揾佢噶啦。下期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點安排啊？咁啊安排去深圳堂會。咁啊到時安排間總統房。哇！咁啊大約可以坐到80人㗎。我想睇白做王妃啊！要啊！盛裝打扮下。盛裝打扮。我都冇喎。冇啊！冇啊！而家仲有一段時間。而家馬上去置辦啦！咁認真？梗係啦，盛裝出行，我贊助每人一個雞煲。好，喂，跟住你話幾點鐘話？5點至8點。大概5點至8點啦，咁就3個鐘，咁就係有咩啊？有自助餐，有埋包埋食包埋飲㗎啦，包場。仲有啤酒飲㗎。飲多幾杯啤酒都飲多幾杯啤酒冇錯。幾多錢㗎？101。101蚊嚇，3個鐘任飲任食，就可以包你飲飽食醉嚇，仲有得唱歌仔，聽下勇哥唱歌仔啦。回贈158蚊嘅雞煲啊！各位網友，到時每人會派翻一張券啊，又要多謝阿勇哥。喂，咁咪即係賺咗？梗係賺咗啦。係咯。個雞煲158啊，101啊唱歌，仲有賺啊！真係抵到爆啊！快啲踴躍報名，同阿花姐互動。係啦，你哋即管報名先啦，因為咧就佢有朋友咧就係喺嗰度識得人嘅，係咪啊？咁可能安排大啲嘅房或者點樣，個人數嗰度咧就好容易走盞啲。係冇錯冇錯。即管報名啦嚇。係啦。拖男帶女都唔怕今次。冇問題冇問題。最好啊帶埋仔仔女女嚟都冇問題㗎。細路仔點計啊？1米2以下免費。1米2免費，都帶埋仔女嚟都得。係啦。嗰啲孫係咪？係個孫啊，都係孫啊。好啦，到時見面啦。到時見啊！咁日期呢就定於係4月18日啦，係假期嚟嘅，係星期五。咁啊，國內就唔係假期啦，咁相對呢 book 位會容易啲啦。咁時間呢就係4點50分至到7點50分，呢度係3個鐘噶啦，每位係98蚊。另外呢就係有個消耗品費呢，就係每人3蚊嘅，咁加出嚟呢係101蚊。咁唔好咁麻煩啦，咁就100蚊一位啦。小童呢係1.2米樓下嘅呢，咁就係免費嘅。咁你可以帶埋啲孫仔啊、啲仔女啊都可以嚟一齊唱歌啦。為咗方便大家報名呢，或者日後跟進呢，大家可以用 WhatsApp 咧 scan 咗呢一個 QR code 啦，咁啊自動入咗我花花世界呢個群組噶啦。咁有啲咩公告啊，或者係點樣安排啊，我哋喺呢度可以講。呢個呢就係總統套房啊，咁就係聲稱呢就可以容納80人噶啦。咁我哋當日睇有冇機會用到。至於食咩呢？咁我之前都去過噶啦，可以睇翻呢條片呢，就可以知道有咩食啦。好，呢度就係太平洋貿易大廈，再去邊呢？就去呢個 Music Box 啦，就係咪 book 咗台，咪 book 咗房，唱卡拉 OK 啊，3點鐘至6點鐘3個鐘。好，過去先，2人套小房嚇，講咗呢個時間噶啦，206蚊3個鐘，330。呢度啊？329。洗手間，私人洗手間。依家我哋個房係咁大。呢個329冇入錯？係啊，你睇。我行入去啊。329啊！哇係，我哋2個啫喎，你肯定？你睇，後邊仲有㗎。歡迎嚟到我嘅卡拉 OK 房，自助餐㗎嘛，喺4樓嚟嘅，我哋上去先。梗係要直擊睇下究竟有咩食啦。
呢個自助餐我哋之前食過啦，咁其實唔同時段呢會有唔同嘅嘢食啦，或者唔同季節都有唔同嘅嘢食啦，咁就次次都唔一樣啦。咁我哋當日去呢，就係呢啲炸嘅嘢一定唔少得啦，洋葱圈啊、炸雞啊、蝦片啊嗰啲都會有嘅，咁就好多碟你可以自己拎嘅。日式海鮮拼盤，但係你睇下要時間限制嘅，咁你睇翻個時間就可以食到你自己想要嘅嘢啦。仲有呢白粥啦，仲有啲調料啦，有啲其他西米露啊、南瓜、玉米羹啊、蘿蔔啊，仲有呢啲串啦，有好多流雜嘅，啲麻辣湯嗰啲唔少得啦，你自己慢慢搞啦。咁仲有壽司，咁啊壽司而家係唔會話好多款式噶啦，咁啊仲有其他唔同嘅壽司啦，呢啲係啲湯料啦。咁其實都好多種類嘅，我覺得款式都多嘅，同埋係你起碼去到都係有嘢喺度啦。咁就每一個季節咧，每個時段都唔一樣嘛。咁所以我覺得就唔可以話呢條片就作準啦。咁就係有嘢食嘅，同埋我覺得都唔係太難食嘅。甜品啊呢啲都係唔少得噶啦。我覺得係比較多呢係甜品啦。呢個係嗰啲湯呢，係有個酥皮湯，呢個係豆腐花，咁其他呢啲熱葷啦，有啲魚啊、菜啊，咁呢，我見到人哋拎咧有蝦啊、有蟹嗰啲嘅，咁我諗係嗰兜完咗咪下一兜咯。嗱，呢個蟹啦，有啲蜆啦，有啲其他嘅唔同噶啦，所以都冇得好講啊。炒飯啊、粥粉麵飯啦都齊晒，咁我覺得係如果100蚊。即係當唔知101蚊定103蚊啦，因為我哋上次俾103蚊，咁就可能係加5蚊嘅，咁冇乜所謂啦。總之係100蚊一位，咁啊大家又食又有得唱歌，我都覺得抵玩㗎，係咪啊？喺香港你唱 K 要幾多錢啊？即係如果係中意唱 K 嘅，我覺得啱晒啦。咁就3個鐘頭呢，任你食任你唱啦，係咪好開心呢？仲有任你飲喎，咁我覺得真係超抵。咁而家呢，你記得係用個 QR code 報名啦，或者喺個說明欄度個連結 click 入去就可以報到名，或者喺條片呢度留言。每樣嘢都有期限噶啦。咁我哋嘅截止報名日期呢係4月15號12點鐘，即係凌晨12點鐘。就係截止噶啦，咁大家想報名嘅呢，就係把握時機啦。多謝，希望以後見到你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仲有啊，最好追隨我嘅 Facebook 同埋我嘅IG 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